Toby 养牛黄牛睇实陈七。我是今集明星宠物主角啊，咩啫？未见过牛咩？我叫牛牛啊。我的屎啊！我以为我只牛屙屎啊，死啊嘢！我真条路中坑啊。系咯。好啦 ，Go。牛王妹都叫你讲牛话咯。唉，食得几开心，食晒啦，够唔够饱？我食咗几支啊你？乖啊！我大食啊，你条七仔咪仲大食，下都系咪提啦？搞喊你，真搞到我连粥都冇得食啦！因为我屋企咧就系耕田嘅，咁所以其实由细到大咧都会系即系有牛啊，有狗啊，好多一啲动物咯喺我屋企，有啲动物园咁啊，有猪添啊，以前佢大概九岁到啦，唔食得佢都帮手耕田啊。我每季只是做几日嘢噶咋，平时就是屙咯、屙屎咯、同食草咯。可以话可以嘅，不过佢未必会食咯。我点会食主人呢？我嚟啦，叻仔。好唔大啦啲水，中意就走啊！见我牛咁眼啤实你啊，就好走啦，咪惹我啊！仲有啊！唔饮水唔敢矛头低嘅，你睇下。要挨我先至肯饮噶，系咪有骨气过啲狼鹰呢？